阿 Celia，今日咧已經嚟到2025年嘅3月5號啦。聽日咧我就會飛去尼泊爾，跟住就咁咧完成咗差唔多3個月嘅一個泰國之旅啦。咁我心裏邊咧，今日當我準備熱啲嘢去尼泊爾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啊，原來好似我都 ready 走咯喎，即係唔會再覺得係有啲嘢好想一定要喺泰國做，或者一定要清邁做啊。有冇啲嘢食一定唔食過翻尋味咧就唔捨得走，好似又唔覺得有咯。即係我今日都好簡單咁樣食嘢啊，各樣嘢咁樣就過咗一日咁。咁可能之後會覺得好似都有時間再嚟清邁啦，又或者其實真係覺得好似冇乜嗰種衝動話爭取最後1分1秒去旅遊，咁就唔覺得咯。反而而家我嘅態度咧，好似唔同嘅地方住多啲啊。咁當你住嘅時候，其實好似就會諗多咗嗰啲生活嘅平衡啦，又或者可能你真係會想有個喺自己嘅屋企啦、屋企度啦休息啊、放鬆咁樣咯。我覺得態度有啲唔同嘅。咁諗翻起咧嚟泰國嘅時候咧，好似都冇乜真係諗過自己一定要做啲乜嘢咯。因為今次真係一個未知之旅嘅。我嚟嘅時候就係知道自己會去 Wonderfood 呢個 festival 啦，同朋友一齊啦，然之後會去清邁啦。跟住嗰陣時其實真係淨係知清邁2個字嘅啫，其實冇其他嘢知咯。嗰啲 Shambhala in your heart 啊，跟住識咗唔同嘅朋友啊。甚至乎 Rainbow Family Gathering 啊，全部都係未知嘅嘢，跟住一步一步咁樣揭曉咯。咁其實覺得生命係咁樣玩咧，其實好有趣嘅。咁但係真係要好多好多嘅信任咯。但係咁當然我自己經驗嚟講啦，唔係淨係呢一次啦，可能之前去歐洲自己都係未知之旅啦，去巴黎都係未知之旅啦，蒙古有一段時間都算係一個未知之旅啦。咁其實都慢慢慣咗喺未知裏邊，其實你真係〜你唔將自己完完全全咁收埋嘅話啦，除非咁，其實係你種生命就會帶到啲 surprise 同埋俾啲靈感嚟咯。跟住你就跟住嗰啲靈感去做嘅時候，就會有驚喜咁樣咯。跟住呢3個月喺泰國，我覺得體驗其實都好豐富嘅。咁又唔可以話算得上好特別，又亦都唔係話遊歷過嗰啲咩泰國或者清邁最靚嘅地方，都唔係呢啲嘢咯。對我嚟講，反而係好似經歷咗好多嘅改變之後嚟到清邁，我係慢慢脫皮，跟住慢慢好似重新咁樣咯。我覺得係要時間嘅，有時亦都會感受到身體好攰啦，裏面好攰啦，就好似需要好多休息去平衡，亦都好似出邊有好多唔同嘢發生嘅時候，有啲新嘅靈感度啦，跟住就會覺得自己好似某啲裏邊嘅狀態同以前唔同，例如可能冇以前咁騰雞啦，比以前更加自信啦，跟住更加相信自己啦，更加覺得自己靚啦，更加自信咁表達啦，講英文啦，等等等咯。比起外在發生咗好多嘅事，我覺得裏邊發生嗰啲事對我嚟講都真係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啦。跟住而家呢一個，我覺得已經更加有信心啦，更加自信地可以表達自己嘅阿 Celia 去到尼泊爾嘅話咧，我相信尼泊爾有另一個能量，其實都幾唔同嘅。泰國嘅能量咧係比較咧容許你係嗰啲創意啊，或者一啲唔同嘅面向嘅你出嚟咯，因為佢係一個比較上係 a land of freedom，佢係一個比較喺呢度可以體驗自由嘅一個地方嚟嘅泰國，咁所以。我覺得我都喺呢邊 unlock 咗自己嘅自由咧，即係自由表達，更加自由咁唱歌咁樣。跟住係啦，大家都好接受到唔同類型嘅人嘅。咁去到尼泊爾咧，尼泊爾係其實有好都幾 spiritual background 嘅一個國家嚟㗎，甚至乎係我哋嘅 Buddha 都喺嗰度嘅，都係嗰度出世咯。我冇記錯嘅時候係啦。同埋嗰度有好多好多好高嘅山啦，好多人去嗰度都係會攀登呢個徒步喜馬拉雅山咁樣啦。咁我咧就未 sure 自己係咪會嘅，不過我都好想做到呢件事。咁我就唔會挑戰高難度 EBC，可能就 ABC 嗰啲咁樣啦。咁但係暫時未知，但係我又覺得因為其實呢一個季節我啱啱去咧都係徒步嘅好時機，咁我到時再睇啦。但我想講就係咧，有好多好高嘅山圍住尼泊爾嘅，其實而佢個能量其實係點講好咧？即係我哋激咗添。佢有好多嘅山咧圍住，佢有好多嘅山咧圍住尼泊爾嘅。咁而山咧其實係比較上高啦，即係好似講廢話高啦。跟住佢能夠接通呢個宇宙嘅能力係比較高咯。咁所以其實好多修行嘅人會上山修行，因為比較容易接通到上山路嘅東西。咁我都好期待究竟去到尼泊爾
嘅時候有啲咩發生呢？咁樣係啊，期待又放下期待咁樣啦。咁我都想問下 Keeper 有關於尼泊爾呢一個地方嘅能量，有冇啲咩話俾阿 Senior 聽咧？或者有冇咩介紹俾阿 Senior 或者阿 Senior 嘅頻道嘅朋友咧？咁跟住我就見到咧，我見到尼泊爾，但我見到好多咧高僧啊、僧侶咁樣樣啦。咁佢哋咧就好似嚟自唔同國家嘅一啲嘅僧侶嚟嘅。都係好虔誠嘅感覺，大家咧都有唔同嘅，好似有唔同嘅嗜好定專長啦，唔同嘅 gift 咁樣嘅。咁佢哋嚟到尼泊爾咧，就會將自己嘅 gift 咧送俾呢一個地方啦，以至嗰度嘅人咧都能夠帶住呢一個能量啦去生活咁。咁我見到尼泊爾咧已經俾咗好多好多嘅高僧啊僧侶咧所祝福咁嘅感覺啊，佢好似係裏邊載咗好多好多嘅寶物咯，佢嘅能量係。咁咧，我咧就見到我去尼泊爾呢個地方啦。咁我都會將自己畢生嘅精力、功力咧，就灌注喺呢個地方裏邊嘅。然之後，希望有緣人就會解鎖呢個能量嘅時候，就會得到呢一份能量嘅禮物咁樣啦。咁我就見到我唔止好似去到尼泊爾，唔止一個點，好似我去到邊，其實都會將個能量擺低咁樣咯，掉好似種尖種咗落地下度咯咁。咁如果嗰度嘅人係有咁樣嘅共振或者有咁樣嘅心嘅時候咧，就可以激活呢個能量噶啦。咁同時間咧，我亦都俾好多唔同嘅能量激活緊啦。咁跟住我就覺得好似自己咧，日日都好似唔同樣咁，日日唔同樣，因為好似好多唔同嘅能量喺度不停激活、激活、激活咁樣咯。跟住我就好似越嚟越記得自己係邊個啦，更加清晰啦，同埋對於自己要做嘅嘢更加肯定咯。跟住 Keeper 話，其實而家都唔需要講太多俾你哋聽住㗎。都係當住一個旅遊嘅心態玩啦，咁講住咁多先俾你啦，咁好啦好啦，多謝 Keeper 咁。跟住，不過其實咧，就算唔點問，我都覺得知道要去，因為甚至乎去清邁呢個地方，我其實之前都冇乜點樣問咁。係啦，跟住仲有第一樣嘢我好想講，就係咧，我開始感受到咧，我覺得我呢個頻道唔夠精彩。係啦，之前都講過想精彩啲啦，咁樣。然之後我喺度掙扎緊，究竟我係咪日日拍好啊，定係週記好啊，定係點好咯？即係雖然其實我話日日拍，但係都唔係日日嘅。咁但係我想個內容更加精彩或者更加精髓，但我暫時又未有 idea 咯。Keeper 冇咩意見俾我咧？咁我見到我真係咧，其實我好多 idea 嘅，但係真係冇拎出嚟咯。好想將好多唔同嘅嘢分享出去，但係都冇拎出嚟咯。跟住 Keeper 話：不如你先將你嘅 idea 寫翻出嚟先，等你釐清下，記得起自己有啲乜嘢想做，然之後再睇下邊樣做先，邊樣做好咯。做到做唔到都唔緊要嘅，但係你要試咯。將啲 idea 嚟，即係好似將啲 idea 演繹出嚟，其實呢個過程你都會得到好多嘅滿足感咯。但係亦都唔得一定話要啲咩成功唔成功嗰啲，因為其實好多嘅體驗裏邊，你已經成功咗咯，你就已經成功咗噶啦，唔使追求嗰啲成功。跟住我就話，其實我都真係好多 idea，但係點樣做好，邊度做佢起好咧咁樣。Keeper 話你試下，不如試下拍一條你覺得比較上係精心製作嘅片啊，精心製作嘅，拍1個月又好2個月又好，係精心製作嘅，就係做嗰條片咯。咁你又睇下咩效果。跟住我又好啦，跟住我就諗好似拍戲咁咯喎。然之後拍戲嘅話就會諗鏡頭啦，諗內容啦，其實都幾好玩，但係好似我諗係我 feel 到其實裏邊就有種聲音就係你得唔得㗎咁嗰啲咯。跟住又係哇，如果你花咁多時間又冇人理咁樣，都即係啦，個頭腦好容易好快就喺呢度嘅。跟住咁我都同裏邊呢堆懷疑嘅聲音講嘢啦，試下。其實佢哋都唔想懷疑嘅，但係好似咧懷疑咧就係真理咁嘛。好似呢個世界充滿住懷疑呢個能量啊，得唔得㗎？做唔做得㗎？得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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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㗎？好似每一次咧，當你想 pop 出個 idea 嘅時候咧，就有句得唔得㗎，將你打翻沉。點解係咁樣咧？其實因為大家都唔係好相信自己會得咯，或者唔相信得咯，所以好多 idea 都係成為咗 idea，佢只能夠係 idea，佢唔能夠成為現實。因為得唔得㗎？得唔得㗎？得唔得㗎？咁不停得唔得㗎？得唔得㗎？得唔得㗎？咁就係唔得啦。跟住我就試下同自己講，不如下次就講話得嘅得嘅，點樣都同自己講係得嘅。睇下有咩
禮物有咩唔同，人生會有咩唔同。然之後我同自己拍片，拍一條比較專業或者用細緻嘅片嘅時候，我內在對白係得嘅，我會拍得好靚，而我內在對白係得嘅，我會排除萬難咁樣去剪接啲鏡頭，我嘅內在對話都係得嘅。我會學點樣喺啲比較好嘅鏡頭角度，我嘅內在對話係得嘅。我會有獨白，我會盡量將啲聲啊音樂做得好好，我嘅內在對白都係得嘅。呢條嘈好多好多嘅得，讓自己更大嘅夢想得以實現咯。跟住仲有飄飄 Love Project 啦，都好想將佢拍成片或者當成一個計劃嘅，即係嗰啲紀錄片係啦，kind of 係咁紀錄片，然之後記錄低究竟會發生成點。我個內在對話都係得嘅，得嘅，得嘅，總之得嘅，得嘅，係啊，聽到嘅觀眾你哋都得嘅。呢排都其實之前都有㗎啦，但係我覺得嗰個內在聲音要更加去到微細地去調節咯。但係其實都清晰嘅，因為把聲都好清晰啊，即係我覺得好似裏邊發生咩事係都唔難去睇到，只不過係我覺得需要用行動我應該咁講，應該需要去新嘅行動，以至我創造新嘅體驗，以至我能夠真正說服我個頭腦係得㗎咯。所以我要做啲咩就係創造體驗啦，咁樣係啦。好啦，暫時今日講住咁多先啦，我就沖個涼，執埋個行李，然之後聽日就準備上機啦，然之後大家嚟發意見啦。I love you guys。